Hello 啊，我係1蚊2，行雷閃電記得收3啊！呢一鋪係嗰場嘅第一鋪。咁早冇理由唔補降嘅。係要唔要翻嚟㗎？你刷啦，咁快㗎？我未刷啊，我未刷啊，刷到而家就摸住個拋。日防夜防，家賊難防。頭烏俾人降爆，有啲邪嘅喎。就係因為打響咗頭炮，所以嗰一場都係贏咗嘅。篇章3索靚啊！入個4萬好似拖緊500索。想要個數字而家，我講，快啲嘅數字。哇，好怕拖牌啊！第3鋪。拖8索。希望摸到絕張1、2筒啦。拖牌最罩忌就係轉嚟轉去噶啦，似乎都冇摸過一隻筒子喎。第4鋪。入隻張啦喂！我諗係越多鼠。好，越多一筒。1萬。雜牌。唔做7對啦。好似拖8索都係摸返嗰啲索子，就冇碰咯。考驗冇人要嘅，冇理得啦，唔做你。知啦。冇理。試埋好啦。大家都有嚟。定係領水磨？大家都有。真係冇錯。9萬就碰得。好大膽啊對家！摸到咁後係有啲風險㗎啦。第5鋪。
孤零零嘅7萬。咁其實入牌都幾好嘅，湯唔索。流5同碰咗都可以吊鬼。第6鋪。一索到而家都未出，就唔叫佢。選擇都算正確吧。有噏臭紅中嘞。